呢個就大碌輪椅啦，咁同埋佢有功能嘅，啲功能咧就方便佢哋扶抱上落啦，同埋呢啲腳踏就踩得甩嘅，腳踏咧就可以較高低嘅，有啲高大啲咧，將個腳踏可以較低啲，咁佢咪可以坐得舒服啲咯。跟住呢度咧安全帶嘅，綁住隻腳踭，唔好俾佢撞到個碌嘅。佢嘅情況可能係冇咁精靈嗰啲咯，即係論盡少少，或者有啲可能中咗風啊，或者佢哋半邊都唔係好要得嗰啲咧，咁呢啲咪可以幫到佢哋咯。照顧者又冇咁辛苦咯，手臂夠力嘅，咁佢哋可能會用大碌咯，佢自己去推咯。有啲就比較輕身啲嘅輪椅啦，咁佢哋有啲住唐樓啊，或者要搬上樓梯嘅，咁就會揀部輕身啲嘅輪椅比較好啲，或者比較輕身嗰啲唔係咁太重啦，輕身啲都可以坐呢啲。咁呢啲咧可以咁樣收埋佢哋又好細部啦，咁樣拎又好輕身，細部啲嘅，方便佢哋旅行用嘅，咁啊寄倉啊都細部啲咯。咁呢啲輪椅就接埋就好細噶。